如果你嚟過中山喺奇宮河畔散過步，你一定會愛上呢度嘅生活氛圍。河邊有人散步、釣魚、唱歌，有人同朋友喺度傾偈、食宵夜、飲翻兩杯。呢度有見證中山百年變遷嘅奇宮河，有連接兩岸嘅奇宮橋、浪漫的摩天輪，有充滿歷史底蘊嘅孫文西路步行街，有喺舊船廠遺址上改建而成嘅奇宮公園，仲有我哋港澳街坊熟悉嘅中山國際酒店。可以話奇宮河兩岸係中山最有煙火氣、最有生活味道嘅地方。仲記得我第一次嚟中山，夜晚坐喺河邊飲嘢，望住對岸嘅樓，當時個心就好好奇。哇！咁靚嘅一線風景位，點解會黑掹掹冇人住嘅？後嚟入咗行先知，呢個樓盤叫做利高廣場，佢喺奇宮河畔呢個咁搶眼嘅位，已經矗立咗足足10年，背後仲有一段古仔。利高廣場係2007年嘅中山地王，當年以4.44億嘅天價攞低呢塊地，係西區嘅地價紀錄保持者。2015年樓已經係全面封頂㗎啦。但之後因為種種複雜原因，項目一停工就停咗差唔多10年，期間不斷傳出爛尾嘅傳聞，真係令人唏噓。不過今日唔同啦，佢已經重新棚活，正式攞出嚟賣。相信好多朋友都同我一樣好奇，上面望出去嘅景觀到底有幾正？一個單位又賣緊幾錢？今日 Derek 睇樓嘅就帶你一齊上去揭開呢個超老山盤嘅神秘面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erek， 可以見到我身後嘅摩天輪嘛？呢個 view 係咪好靚啊？冇錯，依家咧我就喺利高廣場入面，帶大家參觀下目前在售嘅5個戶型。OK， 目前咧我哋所在嘅係5棟嘅39樓，呢邊咧係3梯5伙嘅設計。OK， 後面咧有3伙，呢邊有2伙。我哋先嚟睇下呢個05戶型啦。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呢一套嘅示範單位嘅設計。頭先我哋過到係一個中式嘅燈啊，入到嚟咧係一個暖色嘅燈，就好有呢種叫做溫馨嘅感覺啊。OK， 咁右手邊咧可以去掛啲畫啦，咁射燈咁打落嚟，哇，好似係個展覽行緊展覽。嗱，左手邊同樣都可以去做個展示櫃啦，放你啲收藏品啊，或者係鞋啊都 OK。咁呢個空間往前行入到嚟咧，話由細嘅空間嚟到大嘅空間，咁你成個空間感就大咗好多。咁我哋左手邊係餐廳啦，右手邊係客廳，後面咧就係睡房。首先我哋睇翻客廳位，咁客廳咧佢係直接做咗一個超靚嘅景觀面啦，望翻出去就係我哋一線嘅奇宮河、摩天輪啦，對面嘅中山公園啦，右手邊仲可以睇到我哋呢個金鷹地標啦。咁呢個位咧，客廳位坐到其實都有3.5米嘅闊度嘅，係夠大嘅啦。咁對面咧餐廳位咧，同樣係可以擺個4人台係冇問題嘅。咁好適合我哋2公婆上嚟中山定居，呢個 size 係完全夠嘅。同埋咧右手邊都係有一個窗嘅，雖然話出面呢個景觀麻麻啦，不過拉上之後咧有光線透入嚟都係好睇嘅。同埋有時我哋可以開窗同對面嘅窗形成這個對流，咁就唔使開空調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做到2個房間，一個廚房，一個露台嘅。露台咧就唔係我哋客廳啦，係我哋廚房出去。咁呢個廚房先睇下，哇，真係好大啊！中意煮餸嘅朋友一定中意。OK， 廚房出去咧就係一個露台啦。呢個露台都係大，咁喺度放個洗衣機啦、晾衫啦，或者係就企度望住出面遠處嘅山景，都係舒服嘅。不過空調機擺到就有少少熱咯。好，我哋入去再參觀下我哋睡房。
兩個房間，一個主人房，一個客房。先睇下我哋客房啦。客房其實可以見到唔算太大，不過呢個景觀都係靚嘅。咁放個咁大嘅床啦，呢邊可以放張台啦，呢邊仲有衣櫃啦。雖然話房間唔大，不過咩都擺晒啦。OK， 對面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廁，都可以鏡頭簡單帶下，都係大嘅。OK， 乾濕分離。好，入到嚟咧，重頭戲啊，重頭戲係我哋主人房。主人房係一個套間設計啦。咁首先入到嚟係見到我哋兩面嘅採光。咁左手邊呢個景觀，哇，遠處五桂山啦，藍天白雲啦。行前少少可以望見我哋雙子塔、利和雙子塔。呢邊咧係我哋呢個奇江1號嘅地標奇江河啦，坐喺度。哇！仲可以望翻我哋呢個奇江公園，呢個景觀真係靚嘅。咁睇翻呢邊咧，就係同我哋客廳望出去嘅景觀係一樣嘅，超闊嘅一個景觀面，完全冇遮擋嘅。呢個主人房係咪好正啊？空間同樣唔使講啦，擺張 queen size 嘅床咧，都係做到三邊落床啦，兩個床頭櫃。仲擺個梳化，對面呢個過道仲咁闊，同埋呢邊咧都係有衣櫃嘅，衣櫃位擺個燈喺度，有啲氛圍感喎。因為主人房好似仲大過我哋客廁啊，呢個廁所，哇，中唔中意啊？咁就呢個單位150萬左右啦，睇翻你嘅樓層嘅選擇，兩個房間。咁最重要嘅係呢個客廳嘅景觀，我哋主人房嘅景觀都係好靚嘅。兩個房間就適合我哋兩公婆上嚟住咯。咁如果你覺得太細啦，想要大少少咧，我哋去睇翻一個04戶型240幾萬，同樣都係呢個望翻我哋奇江河嘅景觀啦。不過可以做到3個房間，我哋過去睇睇。OK， 歡迎嚟到04戶型，同樣係有一個入戶位嘅。咁重點咧係想俾大家參觀下呢個廳，哇，感受下呢個空間感。餐廳位、客廳位同埋我哋景觀面，哇，坐喺度超4.5米嘅一個闊度啦，同埋呢個長度呢個空間。哇！你班朋友、你班 friend 8個人、10個人嚟你屋企開 party 都係冇問題嘅。非常之大嘅空間咯，同樣呢邊嘅餐廳位都係做到非常之大啊！咁重點想帶大家感受下呢個主人房，哇！呢個主人房嘅設計超級中意，大家入嚟感受下呢張台，坐喺呢度辦公，望住出面呢個景觀，哇！真係舒服，擁抱下呢個景觀。呢個景觀都值200萬，咁空間大就唔多講啦。咁我仲有一個好中意嘅就係呢個衣櫃嘅設計啦。佢成個衣櫃嘅設計係有啲同呢個牆身融合喺度嘅，你唔會覺得係有個櫃喺度去顯得你嘅空間好壓迫，唔會嘅。咁入到嚟呢個主人房嘅廁所都係做得好奢華。感受下呢個空間，咁大個位就擺個坐廁喺度，真係誇張，仲有窗添，right？ 洗手池同埋我哋淋浴區啦，哇！你想去整翻個浴缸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嘅設計咧，係做咗一個飛機戶型嘅，呢邊係主人房啦，中間係呢個客廳餐廳啦，對面係其他2間睡房。都係簡單咁參觀下，呢個係我哋客廁空間，大家鏡頭感受下。呢個第一個客房啦，呢個景觀望住我哋摩天輪，好正。入到嚟咧，呢邊係一個大啲嘅客房，咁可以去做我哋長輩房啦。呢個空間感係夠大嘅，不過就唔係套房咯，冇廁所嘅。要去用翻我哋嘅客廁，
做到3個房間2個廁所。好，我哋好似唔記得介紹廚房添，過去睇下。咁廚房呢，就喺我哋餐廳位呢邊啦。哇！呢個空間我都唔知講過幾多次大，真係好大。房間大、客廳大、廚房都超級大。Right？ 呢個鏡頭唔知可唔可以影到？望翻出去完全冇遮擋嘅，我哋公園景啊，遠處啲城市景，哇，好靚！咁仲有驚喜喎，呢個廚房連翻出去嘅生活露台，咦，都超級大。感受下呢個空間，哇！企喺度望住呢個天空，喺度放鬆下、放空下，咩都唔使諗，望住呢個天空就好舒服嘅啦。OK， 睇咗2個示範單位，唔知你中意邊個呢？一個係細啲嘅2房2衛嘅設計啦，總價係150萬左右；一個就大啲嘅3房2衛設計，總價去到240萬左右啦。就睇翻你嘅樓層嘅選擇。咁我個人咧就非常之中意啊！首先地段又靚啦，景觀又靚啦，咁同埋咧呢個示範單位嘅設計係非常之符合我嘅審美，我非常之中意啊！咁好多人會吐槽話我哋利高呢個屋苑咧冇主露台啦，咁使用率低啦，其實呢2個都係事實嚟嘅。不過好似我哋露台嚟講，佢唔係話冇露台喎，都有生活露台，都非常之大啦。加埋我哋依家興去做啲封窗設計啊，就係將主露台封咗，將個廳做大啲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利高呢個屋苑咧最靚嘅景觀面已經係俾咗你客廳位嘅啦。咁你又慳咗時間，慳咗錢，唔係去做封窗。咁呢個對於我個人嚟講係唔係咩大問題咯。咁第二點，你話實用率低，不過價錢平啊，兄弟。咁我哋0405戶型啊，望翻我哋最靚嘅旗江河嘅景觀呢個單位呢個戶型呢個座向咧，單價係去到13000，咁係帶裝修嘅，你無批交付，價錢仲平。咁就算我哋實用率低，我哋攞呢個117方去計啦。嗱，你實用率我計你7×5啦，117 0.75，計你90方啦。150萬90方係幾錢啊？咁單價16000咯，16000你比起身嗰啲4代住宅，雖然話佢使用率高啦，單價去到2萬幾，然之後地段講真，呢個地段真係靚過嗰邊咯。就睇翻你自己係點諗。咁如果你同我一樣中意呢個地段呢個景觀呢個戶型設計咧，可以去聯絡我 WhatsApp 我攞啲詳細資料，或者係 call 我帶你嚟實地睇樓。依家睇到嘅就係交樓標準啦，雖然話冇示範單位咁靚，但整體嘅用料質素都算唔錯。最緊要嘅係全部現樓，即買即收樓，收到樓之後簡單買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啦，亦都可以按照翻自己嘅喜好裝修，打造屬於自己嘅 dream house。利高廣場啱啱先開賣，目前可以揀嘅樓層同座向都算比較多。不過 Derry 要提醒大家，可以正望旗江河景嘅細戶型係比較搶手嘅。中意呢個地段呢個景觀嘅朋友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有興趣快啲 WhatsApp我，帶你過嚟實地感受下。好多人中意中山係中意佢唔同於普澳嘅慢節奏生活，中意佢嘅煙火氣，中意佢行幾步路就有公園。大家選擇移居中山，亦都係因為呢度嘅生活成本夠親民。可以真正放低生活壓力，享受人生。旗江河旁嘅利高廣場擁有中山無可複製嘅地段同最靚嘅旗江河景。呢度會唔會係你北上接嘅心水之選？歡迎喺留言區同我講下，你心目中理想嘅家係點樣嘅？我係 Derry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